咁呢度呢 ，Pink Lake 點解係粉紅色呢？就係其實係因為佢海上面係有一個海藻啦，而嗰隻海藻呢就會產生一個化學物質，就係我哋用色素嘅，即係平時用嚟色素，所以就係因為呢個係好高嘅海藻呢個成分呢，所以就搞到成個湖都係粉紅色啦。早晨啊，大家好。咁啊，琴晚呢，我就叫做 stay 喺 Geraldton 呢個鎮仔嗰度就瞓咗一晚。但係呢，就因為我到嗰陣時呢，個天氣呢已經係超級唔好，就已經係超大雨、好大風咁樣。咁所以琴晚基本上我到咗個 accommodation 呢，我就基本上乜嘢都做唔到，就淨係叫做出去買啲嘢食，跟住就 take away 翻酒店咁就算啦。咁而家今日呢，就開始好好天啦，因為我又繼續向北行啦，咁所以越北嘅天氣就其實就越好嘅。沿途嘅景色真係好靚。好啦，咁我今日呢，我就離開咗 Geraldton 我呢個 accommodation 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係去邊度呢？呢個地方我諗大家你哋未嚟過呢，都起碼有聽過或者睇過啲相啦。就係我哋西澳最出名嘅 Pink Lake。嗰個粉紅湖呢，就其實距離 Geraldton 大概1個鐘頭嘅車程到嘅啫。咁我依家都仲有大概半個鐘頭，即係揸咗一半路程啦。咁我到咗 Pink Lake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我頭先揸咗個半個鐘頭車就已經嚟到我哋西澳最出名嘅 Pink Lake 啦。咁咧，佢呢度咧就有個展望台嘅，咁有個好高嘅地方，咁你就可以望落去。咁但係我哋呢度咧，亦都可以咁樣行落去嘅。咁其實點解呢個 Pink Lake 係會係粉紅色咧？佢就係因為原來佢呢個河入邊啦，就有一種叫海藻。咁而呢隻海藻呢，就係平時我哋好常用嘅一種色素嚟嘅，咁就因為佢太多海藻喺呢度生活啦，就變咗一個粉紅色嘅湖出嚟啦。咁呢度呢，咁依家因為唔係好太大陽光呢，其實唔係太睇到個粉紅色，因為可能琴日嘅天氣就比較暗啊，即係仲有少少雲啊。就咁睇上去都仲有少少雲，咁所以呢，就粉紅色呢，就唔係咁明顯嘅。咁你可以見到呢，其實去到遠處嗰度呢，都仲有嘅。咁但係嗰度呢，淨係得條橋仔嘅啫，咁所以就變咗冇咁多地方睇咯嗰度。哇！啱啱有陽光啦，你見到呢啲粉紅色應該比較明顯好多啦。咁用肉眼睇都真係明顯好多啦，有陽光就。佢呢個特別之處呢，就係個粉紅色嘅強度啦，個 saturation 呢就會根據太陽嘅陽光嘅強度而去轉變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嚟嘅時候呢，就通常啲人揀都係揀朝頭早10點至到晏晝2點呢段時間，就係啱啱正中午呢，就個太陽喺個天空頂嗰度咁樣呢，就最容易睇到呢個粉紅色噶啦。咁但係
睇下今日呢，就唔算話好多人，而家有少量人啦。咁但係聽聞呢，呢度啲海水係超級鹹嘅，呢個粉紅，即係好似死海咁樣。試下先。哦，好鹹啊！好啦，今日天氣就真係唔係咁好，咁所以呢都係有少少失望，即係呢個粉紅色嘅出嚟個效果就唔係咁好。啊，依家又有陽光啦。好啦，咁我都叫做停留咗喺呢度個零鐘頭啦，因為你呢度呢，其實真係得一條湖睇嘅啫，同埋係得一個位嘅啫。咁啊，你落到去都係好似平時行沙灘咁樣行嘅啫。咁所以大家嚟到呢度呢，可能真係唔會話留得好耐。咁我頭先都試過用個無人機啦，咁就諗住拍一啲 footage 咁樣嘅，但係因為呢度啲風呢，真係一時大一時細呢，我就唔夠膽即係將個無人機飛太遠，因為我今次呢個無人機我只係租翻嚟嘅啫，我就唔去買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呢 Pinglik 呢就叫做真係呢個 Instagram 嘅或者 Facebook 啦，打卡嘅地方，咁呢就係得咁多嘅啫，咁真係得呢個一忽仔睇嘅啫，你唔好 expect 你可以 stay 到2個零鐘咁樣嘅，就冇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手機平時影下相，可能分分鐘你呢個地方係 stay 半個鐘9個字度嘅啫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要繼續上路啦，我哋。好啦，我已經嚟到呢個 Nature's Window 啦，咁就可以見到 Nature's Window 就喺呢度啦。咁個出名個窿，咁而家呢就有人影緊相。